首先咧，用廚房紙將帆立貝嘅水分吸乾佢，咁啊準備好做醬嘅材料啦，小番茄同埋蒜蓉啦，咁帆立貝嘅兩邊你都要撒上少少鹽同埋黑椒，等佢有啲味道咯，係啦，咁唔需要加其他噶啦，因為帆立貝本身係甜噶嘛，咁你再加上少少黑椒同埋鹽落去啦，叫夠味道啦。咁然後咧就燒紅嗰隻鑊。我呢個鑊咧係好靚嘅，係有5-6公厘厚嘅，所以係好耐高溫。咁我點樣睇佢高溫咧？燒到佢咧，灑啲水落去，嗰啲水咧係滾水珠狀嘅，咁就夠晒高溫㗎啦。我就放上奶油，放奶油之後咧，我就將個火熄咗佢，咁先至嚟煎。咁啊放上嗰啲帆立貝，煎到佢兩邊都金黃，煎到兩邊都金黃咧。咁就 OK 㗎啦。呢啲帆立貝喺廣州嘅market 買嘅，就100蚊一盒，咁啊為呢個5蚊雞一粒到嘅啫，好抵食嘅，好平好抵食，係咯。咁啊煎到兩邊金黃，你睇下幾靚，係啦，兩邊金黃色嘅，咁佢熟㗎啦。你睇佢咧已經變白色就熟啊嘛，咁啊跟住煮醬咧，趁嗰個鑊咧有啲奶油喺度啊嘛，跟住煮埋醬佢。煮醬咧嘅時候咧，你加入少少嘅意大利香草，咁就夠味道，因為意大利香草咧係有味嘅咁係夠晒味㗎啦。咁啊放上去呢個帆立貝嘅上邊咯，放咗帆立貝上邊啦之後咧，咁你就撒上少少嘅芝士碎。咁如果你懶嘅話咧，就喺煮醬最後嘅階段咧，你就放少少芝士落去，咁等啲芝士溶咗，你就可以呢個放喺個帆立貝嘅頂上咯，咁就唔使一陣間再另外再撒芝士碎咯，就可以懶啲啦，係啦。咁整咗咗之後，哇！呢個菜式好好食㗎。如果你喺餐廳食，收你100幾十蚊，閒閒地啦。但係你自己做15蚊搞掂㗎啦，15蚊人民幣啊，搞掂2蚊雞美金，哇！幾開心，好好味道，係啊。你睇下一上台好靚添，擺好個盤佢，拜拜。